撳嗰啲咩掣？個 recording 啊嘛。打橫啊，喺張床度。哎呀，揾到個好啲嘅位添。就咁嘅，而家都 OK 嘅應該啦。錄住先咯。我 send 咗個喺度。嘢嚟，但係我真係要係咧，要搞下個電腦先。慢慢嗰個安裝。嗰個 notebook。咁我建議都 OK 係嘛？因為如果香港揾到個可以主理嘅人，譬 OK，如話冇問題，嚇。冇問題啊，OK 啊。係咯，咁啊彈性啲係咪？有時你香港唔知邊個啦，我你或者我同香港唔知邊個咁樣，咁可以啊㗎。係啊，咁啊有邊個好咧？問佢哋咯。邊個？其實係喺個 WhatsApp 嗰度問佢哋，有邊個想咩？係咯係咯係咯，邊個想玩咪撳咯。阿 但係 Ken 佢啊。最緊要佢哋啲手機裝晒啲 app 先。係咯，都唔知佢哋裝嘅。因為咧，譬如如果你電我睇下腦裝，明就 OK 嘅應該。sorry 有係閘你講嘢，你講。，Hi Jackie，hello。係咁樣都見到我嘅，邊個見唔你好到你啫？難見唔到你咁大個。我好大個咩？你大個啦，比以前咁細個，而家咁大個咯。咁係咯。乜嘢啊？咩翻學啊？吓咩翻學啊？聽日翻工啊？聽日翻工啊？你做咩喺屋企戴帽啊？你我都係噶，係喎？點解你哋喺屋企戴帽嘅？有形象啊嘛，戴帽好睇過唔戴帽嘛，我覺得。你而家影緊㗎啦？我錄緊噶，係錄緊啊錄緊添係嘛？係啊，，recorder，係啊，你錄緊俾啲啦。出場費俾我。你自己入嚟啊！喎，我哋未收錢喎。你係咯，你走你嚟裝阻住我哋 on 喎，air 啊。你走嚟裝係啦。條友仔。講到邊度啊？佔咗我哋個餅。係咯，睇下邊個啦。係，我乜講緊係？最好佢哋每個手機裝晒先，因為譬如如果你用電腦錄咧，我就可以嗯，用手機聽嘛。係啊係係咁係。譬如如果我喺唔同嘅地方，咁我可以拍唔同嘅嘢啦，或者個彈性哦哦大啲啦。我明，即係啊。係唔係一定要喺屋企玩或者點樣點樣總言之有一個嗱揸手機我哋叫前台啊，啊？咁用電腦嗰個就叫後台啊。係。咁我哋每一次五個人，最多五個人嘅 Zoom 會議就要最少有一個人係做後台，先可以錄影嘅。明白。嚇，咁做後台嗰個咧就要坐定定啦。又或者唔可以去外景啦，係咪咁嘅意思？誒、都可以嘅，譬如我可以出花園㗎自己都，哦但係最緊要 哦。WiFi 要穩定啊，學你話齋。係啊。嚇，咁其餘嗰四個人揸手機就用前台嘅時候就可以，佢無論喺街又好咩都好，帶個都可以咪啊、hand free 啊，咁就又可以嚟得了。就係啦係啦，咁就可以即時睇到誒喺邊度咯，係嗰個時間性咯。嗱，我俾咗我嘅 timetable 嚟啦，得，我就梗局噶啦嗰啲時間。我就彈性啲啦，我都啊，可以嘅。係啦。咁你另外話，你係咪話最好就係唔係最好？係咪你問我 Window 係都好緊要係嘛？個電腦係咪 Window？我唔知你行緊嗰個 window 係新定舊啊？而家去到幾多我都唔知啊！你冇話。而家好似唔係用 window 嘅添啊，呢個數字唔知，因為我哦，用蘋咁係你果嘅。用係啊？你用開 Apple 啊？好似係。係啊。如果你話頭先話阿女想買嗰部新嘅 Nano 啊，一定得。嗰部得一定得啦。係啦。係啊，同埋好嗰部好平啊嘛，嗰部
香港賣4000幾蚊㗎嘛，五嚿幾係啦，係啦係啦係啦，599喎，美國嗯，OK 啊嗰部，又多顏色又成，咁咪睇下咯。你試下舊嗰部裝唔裝到，用唔用到先？，OK OK。係啊，咁因為你而家就係處於翻晏嘅狀態係嘛？我今個星期係啊翻晏啊，咁你會唔會話同阿 Ben 都係夾翻晏咁樣一齊？一齊啊，我哋一齊翻。哦，咁都好啲，係嘛？我都同佢講咗啊，我哋可以嚟個2個英國，一個夏威夷 zoom 下先啊。好啊，都好啊，玩下都好。係啊，傾下偈咯。佢都有冇有啲係啊，有啲變化。開頭係諗住係咯，開頭諗住同學，其實都唔係啊，大家啲 common friend 又得，咩都得，或者有啲係咯，啲可能揾翻老 Will 嗰啲都得。OK 啊，見下唔係我咯。講下笑嘅，我諗揾下老 Will 都好難啊，係咪？會唔會嘅？我冇佢 contact 啊，係咯，我都冇，可能阿傑有啊。啊，揾下牛柏葉咯。係啊，咁啊，睇睇嗰啲對 WhatsApp 嗰啲，好似阿明都 OK 嘅，應該都。其餘嗰誒，啲唔知係咪被動少少啦，要慢慢氹啊。我諗掌唔掌握阿 嗰 Ken 都 件事，OK 嘅，阿 Ken 都 OK 吓，即係掌唔掌握嗰件事嘅，可能佢哋用慣 WhatsApp 啊咁啊係，，Zoom 可能我唔知佢熟唔熟啊，咁咪一樣都係咁用嘅。係啊，都唔係好難啫，我係咯，咁安裝完咁啊試下咁都得。係，一啲都唔難。咁係咯，下次揾阿 Ben 又玩下。嘅下個禮拜咯，我睇下佢邊日得咯，睇下先。係咯，4月、4、5月佢應該 OK 嘅。你同佢近成點啊？而家你話屋企係同屋企，係，屋企咪15分鐘內車程咯，哦咁鬼近㗎真係，好因為翻近啊！工又係咁，翻工啊，直情一齊翻添。哦點樣一齊翻啊？唔使兩架車咁樣啊？嘅意思啊？我唔係，即係工作地方同一個同哦時間，哦哦，就好似以前機場咁咯。翻但係你哋工就係譬如話一個黃大仙一個慈雲山，唔係話兩個都係慈雲山，個意思係咪咁樣啊？其實2個都全人山嚟㗎，同一區嚟㗎我哋。哦哦，我上次聽你講好似話嚟到先知咁近係嘛？嚟到先知咁近啦，佢係咯，都唔係啊，都諗住嚟嗰陣時都知，因為阿葉幫我揾屋㗎。哦哦哦，阿葉又係呢頭，阿葉情住阿 Ben 隔離屋添，係佢哋成條街都係自己 friend 嚟，但係阿墨水又遠啲係嘛？好似話要2個鐘頭車嗰啲啊？1個鐘頭40分鐘。佢話唔知，今日先有同佢傾過 WhatsApp 過，關於講嗰啲係咯，佢喺度講話啲，呢度啲，佢話你哋英國 Uber 好鬼難做啊嘛，又話要嗰個保險又唔同，佢哋覺得哇，都打份打份工冇乜分別啊，即係實際如果揾錢嚟計，都係噶，你問佢問啱人啦，佢成日揾呢啲資料啊。阿葉又係，佢2個唔做都冇乜死錯人噶啦，我覺得。咁阿葉又唔係同你哋做嘅，阿葉唔使做嘢，阿葉咁正。佢有錢佬嚟噶嘛。有錢佬嘅意思係之前喺香港穩定咗啦，穩定啊，真係梗係啦，梗係啦，應該係啦。咁啊，哦，係咯，嗱，如果你淨係英國，阿 Ben、阿葉、阿水，嗰3個啦，我都係嚟英國就已經有幾個朋友喺度啦。加埋 Cover。係啊，Cover 疏呢啲啦，係嘛 ？Cover Cover 有 Cover 好似係萬市係嘛？Bolton 哦，近 Bolton，萬我呢度市係嘛？
你當係咯。其實我嗯，去阿 Kava 嗰度好似半個鐘頭車到嘅，得。哦，咁近就係咯。卡都法直頭係揸 Uber 啦，我同佢，係係佢叫我，係佢叫我咩用嗰個唔知咩 C 巴定乜鬼嘢，我唔記得咗。啊，download 咗好似嗰啲的士台嗰啲 call 台嗰啲咁樣玩法。係係係。佢有講過啊，我都有問過，但係我聽完都係一頭霧水，唉，算啦。唉，喂，但係佢條友仔夠僵啊嘛，佢好似嗰次同佢吹水，佢話去溜啲旅行社啊嘛，佢夠面皮厚咧，隨時真係俾佢舐到啲嘢做下噶，真係。都唔係嘅，我覺得喺英國嗱，香港講啊面皮厚啦，但係喺英國你肯講就好 common 喎呢啲嘢，咁啊，即係閒話咁樣，咁啱撞啱，佢哋又 match 到件事，咁佢哋又好樂意喎，又唔係好咁啊，似又唔係哇正喎，即係唔會達叔話好。誒，你見到邊個？過鏡啊你個仔，好似達哦，叔咁喎係啊，佢個頭好鬼型啊，而家。，OK 啊有，OK，好似咩咁咯？嗱，譬如話我哋唐人呢一方面咧，通常都係已經心目中係咁盤算緊嘅，一路講又嗯，盤算緊。係係佢哋嗰啲就好直率咁樣講咗出嚟。好 casual 嘅哦，件事，係啊，或者我幫你問下公司啊，我問下我經理啊，我經理同我好 friend 啊，咁樣嗰啲就已經係咁 blah blah 講出嚟啦。係即係唔會係係諗，喂，你想揾我着數啊，定乜？係好啊，好在呢度咯。嗰啲係係。鬼佬嗰啲嘢，夏威夷嗰邊都係咁噶啦，應該係嘛？正常係咁嘅。如果係牽涉有啲鬼就麻煩啲啦。嗯，因為牽涉有啲唐人就麻煩啲，唐人係是講錯。非是非多少少嘅，係啊，又多嘢諗啊。妒忌心又強咧。文化係啊，呢啲自私文化。冇得搞，呢個喂，咁教育你家陣你兩個仔咧，嗱我對仔女咧就係咁噶。誒，佢哋兩個溝通會用英文溝通，咁你兩個仔未話去到習慣到兩個兄弟溝通用英文係嘛？唔想俾我知嗰啲咪用英文咯。咁啊，中文知噶嘛？佢唔介意俾佢阿媽知，我麻煩啊嘛。哦，但係你會扮嘢唔知啫，係嘛？我都真係唔知嘅，有冇心佢冇到咁哋已經好樣啊？深噶啦，嗰講到啲英文我聽唔到噶啦。係咪？我啲英文係渣啊，又加上佢哋啲僆仔學嘢真係快啊嘛。好快啊，係啊！你而家咁樣過咗去都係幾年啫嘛，係嘛？2年半咯，我啱啱要續 你 visa，你咩啊？啱啱咩啊？續 visa，哦，我2年半你咯。你仲要遲啲過去係嘛？點樣遲啲過去啊？都係一佢啊家人過嚟。係咩？嗯嗯，哦，你翻一翻過香港，跟我住唉翻香港嘅，計係計唔掂數，即刻又翻嚟。咪處理埋香港啲嘢。係。係啊，咁你阿媽有冇話過嚟啊？點樣？有阿媽同老豆都過嚟啊，過啦。個，你阿咁你阿哥哥係嘛？你哥哥有冇細佬過過？細佬細佬嚟㗎。細佬過唔到啦。哦，係啊，細佬行路行動不便啊嘛。咁嗰啲仲有啲乜嘢咧？咁你咁你都冇再翻過香港？過咗嚟之後，冇咯，咪翻過一次咯，跟住冇啦。哦，咁都已經2年幾啦，2年半啦，咁快啊！快，即係我上次翻即期過嚟嗰次我未過嚟，係咯，嗰次見完你個女之後咪過嚟咯。係咯，我女都再翻過去一次啦。哎呀，唉，
咁佢而家做咩啊？佢而家又係做住 part time 啦，又應該又計劃緊去旅行啦，應該好啊，幸福，好事嚟緊最快應該去 Vegas 睇演唱會嗰啲嘢，跟住哦十一月又應該又再翻香港。，OK，咁咪話啊，翻嚟一次我定噶啦，我會揾份正經正正。哇死啦！佢原來仲未諗過穩定啲嘅，唉，穩定啲嘅工揾份。冇嘅呢啲自自然佢應該然揾個老就公好啲，真係係啊，揾個揾老公，老公。揾個老公要玩耐啲喎。係邊個幫我揾一個啊？叫邊個幫你揾啊？係邊個幫我揾啊？問唔啦，叫阿 Tony，Uncle Tony 幫你揾啊。彭于晏佢都唔啱，誒彭于晏你都唔啱，我唔係盧海鵬啊，彭于晏。係咯，自己揾啦，過嚟英國咯。佢梗係想啦佢。但係過嚟英國冇乜朋友喎呢邊，係嘛？佢英國有冇朋友我真係唔知喎。佢好多地方都有朋友。喂，係咩？無端 Zoom 咗咁搞嘢嘅。係啊，我教咗 Octo 啊嘛，哦。係啊，哦，一日有得咁樣嘅，交友，佢係但係好真係 遲鈍 auto 嘅，嘅呢個，佢真係 auto 嘅，唔係你教 Octo 嘅。啊，我冇控制，估佢唔到嘅佢係啦，佢係一個感應咁樣，係嘛？鏡頭咯，非 detach 嗰啲咯。哦，你而家都係一定要有一部電腦，你而家都係電腦啦。電腦唔係點錄啊？我哋今次嘅對話，哦，因為手機錄係冇咗條聲冇用啊嘛。係咯，點解啲手機又未去到玩到咁樣啊？咪私隱嘢啊，開頭好似得㗎，哦哦，因為佢要咁，或者調翻轉可能俾錢啊，或者係咯，都佢係收錢多心。嘢咯。唉，喂，咁嗰個 email 咧，我 send 咗俾你啊。喂，你想你開定我開呢個 email？Gmail 嗰個，因為咧我點樣你？我開兩次咧，佢話我電話咧認證個 phone number 咧實在太多個 account，哦哦，你本身嗰個。係咁我用香港電但係又話都得，唔係又唔係香港電話嚟嘅嗰個。英國電話，唔係我用香港電話都得嘅。我諗下，如果係嘅，我唔知日後用會唔會麻煩咯。咁呢個呢個係 作用 for 係。個 YouTube channel 嗰個 account 嚟哦哦。啊，唔係邊個開都冇所謂嘅。如果你有興趣開，你可以試下開嘅。咁變咗你所有 login 成你全權管理啊嘛，或者係你而家係可以 講緊 share 唔係講緊 Zoom 呢樣嘢，係講緊嗰個 Live 啊，Google Live 係嘛？定係講緊 Google 定係講緊 Drive YouTube？嗱幾件嘢嘅 Zoom 我哋而家用緊啦，錄到啦。咁嗰條片或者我哋要用一個平台去播放啊嘛，好似你上次問我 send 咗去個 Google Drive 度，你放唔到大，或者有啲人嗯係咪未必睇到？嗯嗯。咁我哋需要一個平台，即係平台就係 YouTube channel 啦。咁個 YouTube channel 我上載咗，我哋拍咗啲片上去嘅時候，咁咪有個 playlist 可以自己睇翻，或者 share 俾人睇，或者係咯 嗯嗯。set 做私人或者係公開咯。咁呢個平台係我哋拍咗啲片抌上去咯。佢有定彈性啦，係咪？開頭可以私人，係，梗係啦，梗係啦，繼後可以公開，又或者搞埋嗰啲咩網上收費啊嗰啲咁嘅嘢，係，可以嘅，或者會員值啊嗰啲咁嘅嘢，係即係好似有個咩三叔咁樣都幾成功啊嘛，佢有幾條友。三叔，我阿 Boo 佢哋嗰個，阿布佢哋係啊，跟住又咩會哦80，而家又咩又乜嘢有個周海光嗰個
咩夜總會啊，嗰個發達夜總會啊，係第一集係冇錯，播唔到話俾 YouTube ban 咗啊，係咪？跟住佢擺落 P 床，唔知係咪一個策略嚟嘅啲，等啲人再 P 床。唔知啊，不過佢哋出名就點搞都得啦。係啊，幾個都本身都出名。嗯，有一班 fans。佢近時1872嗰班咯。嗯，咁你睇下，你有冇興趣開嗰個 Gmail 啊？開咗個先 Gmail 先。如果冇，我就晏啲轉頭自己用香港電話搞。G Gmail 咧就係用翻本身自己有嘅 Gmail 開都得係咪？個意思係，定係重新整一個新嘅 Gmail？你用兩樣都得。我就慣性，如果我做一樣嘢就開一個嘅，我費事同自己啲嘢撈亂，因為佢有嘢 係啊係啊 send 係啊，嚟嗰個 email，我睇到明白。嘛。同埋好搞笑嘅，而家譬如話好多時都會啦，你一想用嗰啲 Gmail 去做一樣嘢咧，你就要密碼嘛。啊，一好，到密碼，你真係個密碼，我個密碼係咩咧？冇咯，俾晒 iPhone 噶，係啊係啊，而家就係話要俾晒俾 iPhone iPhone 噶，咯。係，因為佢佢認嗰個樣啊嘛，係啊長亂碼嚟噶嘛，嗰個係 係俾晒 iPhone iPhone 嗰噶，個，所以都幾，尤其是銀行嗰啲好鬼煩。都係又係 iPhone 整埋啦，又因為係啊，最終都係喺學你話齋用個樣啊嘛。所以都冇計啊，都係咁樣。頭先，我而家試下其他嘢先。呢個係聽嚟嘅，呢個位係嘛？係啊，呢個聽嚟噶，close up，好啦，就係咁啦。但係如果我哋係咪其實都仲有啲人可以邀請下佢咁啦？譬如阿水哥啊、阿 Simon 啊。阿 Simon 佢邀請過去噶啦，因為講 WhatsApp 嗰邊先啦。嗯，咁跟住佢就係要邀請噶，因為唔係話直一加入去就加得入去。咁啊佢咁啊阿 Ken 就話佢屋企嘅問題啦，就可能都唔得閒 show 我哋。咁啊，哦，好似我就特意 send 咗條片俾佢睇啦。咁啱睇到好似係咪？哦，係黃又南係嘛？嚇，咁啊。哇，咁有型嘅呢個，你係咪特登嚟一個咁樣？哇，我唔好動高隻腳啦，屌真係呢個過癮喎，呢個都好多哦，個嗰啲 background 啊，佢有嘅，但係唔使綠幕嘅，真係，因為而家係去到唔使咁唔使麻煩啦，啊，冇咩綠幕啊，你見到我同你都綠冇㗎。係咯，咁啊幾過癮喎，因為好似一齊吹緊水咁啊，好似真係喺個同一個地啊，方，呢啲好玩喎，呢啲又係譬如話一多人就係越嚟越細粒，我哋。係啊，譬如我而家呢個免費版係最多5條友啊嘛，哦，呢個唔係上次嗰個嚟㗎，定係都係一樣一上次嗰個？樣一樣嘅。嗱，而家係有四個人咯，可以，有限時嘅，又係有啊，40分鐘啊，應該。上次36分幾？我就係上次有一個好搞笑嘅，啊，我哋好似講咗好多嘢，但係我以為你咁快剪咗啦，冇轉，好似係後期喺 WhatsApp 都講咗好多嘢，一疏咁啊落嘅嗰個，以為影埋，我話啲好似剪咗嘢咩？我好似仲有講咗好多嘢咁樣，冇啊冇啊，係啊，冇剪啊，我啱喺啲長度，撈鳩亂咗啲。呢啲長度 OK 噶啦。嗱，可以咁樣咯，13個人呢個。呢個過癮咯又。啊，咁跟住話要諗，係咯，諗咩？諗有啲咩諗咧？係冇啊，搞掂個 account，開咗個 channel，咁啊一路
一路傾一路錄咁樣，咪抌咗上去先咯。喂，你記唔記得近時有啲咩金電視啊、玉郎電視啊？嗯哼，嚇，我頭先上網抄唔到啦，佢咪好興有啲明星，即係譬如話你真名叫咩名，有咩別稱，咁咪一系列有咩星座幾重乜咧？有冇個咁嘅表咧？而家，因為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因為有時你譬如話講真啦，我哋識咗咁30幾40年，真係唔係每一個人都知佢呢啲咁嘅嘢啊。咁當然啦，係啊，咁有時譬如話，好似有個咁嘅表問鳩佢哋係嘛，或者俾填係咯，嘅啫喎，依家俾張 form 佢，跟住資料整理嘅啫喎。唔係我唔係一係譬如話你有張咁嘅嘢，就好似一張貓紙咁，多啲嘢問唉，下係嘛，即係唔使話有機會 dead air 都唔知講乜。咁其實我最中意有一個環節係諗住咧，都俾過你睇，就係話嗰啲叫做你了解你自己多有幾多，同埋你朋友了解你有幾多啊嘛。呢一樣嘢就可以知道，或者我哋嘅相識係點樣相識啊？個個人都唔同啦，係嘛？好似你同嗱，其實我都唔知你同阿基文佢哋點樣認識，我只係透過佢哋嚟認識你噶嘛，嗰陣時都係嘛？咪踢波咯，一齊約踢中波就識晒中㗎啦。二啊嘛，中二啊唉，嘛，煙草商啊嘛，我最記得嗰陣時係唉，點啊你？好唔好啲啊？我同阿廖 Zoom 緊嚟嘅，租文啊，係佢病好嘛，咗佢，唔舒服啊，好病啊。我唔知佢琴日有冇補習，係咪有咯？我6點幾都盲咗。嗯，係聽得出係有啲萌啊把聲，病咗幾日啊，發燒，輪住病我哋。係喎，你哋嗰邊啲流感犀腦膜唔犀利啊？腦膜炎呢輪係啊，玩到腦膜炎嗰只，係反而啲小朋友應該唔會太過咩啊，抵抗力強過你哋啊，佢哋快啲好嘅，係咯。係啊，但係學校都好緊要嘅，你一有病就唔好翻啦。咁嗰啲啊都係，都係一嘅，有少少症狀就都唔好翻啦。係咯，玩小陣咯。佢咩啊？哋翻學校都係玩嘅啫，細佬阿細仔，其實佢哋係開心咗啦，喺度翻學一定開心過喺香港翻學啦，係嘛？我眼睇係咯。細嗰個冇嘗試過喺香港，佢翻幼稚園啫嘛，細嗰個。哦哦，阿哥就試過嘅，知道嘅，知道香港辛苦過呢度嘅，亦對比到噶啦，已經係。對比到但係你哋會唔會見有啲華人都係好緊張啲小朋友？喂、點解咁少功課做嘅？哎呀，跟住又唔知參加啲乜鬼會嘢班啊，補習咯，佢哋會都有補習。補習同學嘢咯，會但係你補習係未必係一定係谷佢啊嘛，補習可能話盡快追翻啲程度啫。我哋美國就係咁噶嘛，譬如話好似我個女嗰陣時，開頭讀小學或者幼稚園嗰陣時，佢因為你係一個華人屋企嘛，嗯你就用得多廣東話或者國語去溝通，咁啊盡量想你啲小朋友快啲 pick up 到英文，就會有一個英文班。類似要測試到你，哦，冇問題啦，咁你就可以係咯脫離嗰個班，嗯咁啊咁嘅運作咯。我仔啊，就算我仔亦都係㗎，我仔嗯，你個仔唔識而家你講中文㗎啦，而家而家你叫佢講廣東話，咪等於我講英文咁咯，啲 grammar 都亂七八糟，亂鳩晒龍啦，諗到完全明白啲咩字啊，啊，噏出嚟㗎啦，完全明白啊，細佬已經係咁咯。即係講廣東話。係啊，佢幼稚園過嚟咯，讀完幼稚園，中文識即係有時幾多啫？你哋有冇中文班讀啊嗰邊？
冇啊，好似啲唐人街嗰啲咁嘅，好唔使遠嘅唐人街。啦，其實唔使，真係唔使，真係唔使。唔使啦。中文最啊精髓嘅，廣東話最啊，精髓都係粗口嘅，係啊，老豆講多啲咪得咯。反而係咯，有啲叫咩 Daniel 康咪幾好咯，屌吳彥祖嗰啲吳康咁彥祖都咪幾好，係 Daniel，OK，係啊，咁先型啊嘛，屌。嗱，佢而家有剩餘時間啦，開始，即係我哋都半個鐘啦，已經我哋有講咁撚耐啦，已經。差唔多啦，好快過嘅。我哋仲未去到緊湊嘅，因為又係睇翻為止咯。哦，緊唉，湊多啲嘢，燉到出嚟。係啊。咁個 email 因為我晏晝開啦，我一陣開啦，嗰個 Gmail 嗰個哦，好，開個開係咯，咗先咯，到時不大棒過佢用噶啦，係咪？嗰啲都係大家都知道。大棒用咪可以 即係 share 咯，我覺得係咯。啊，但係登記性嗰啲就電話係咯，開咗先算啦，到時再諗。不過佢話我個電話就成10幾個，因為我連埋啲仔嗰啲啊，哦，你個仔都係用你個 Gmail 定係用你個電話開 Gmail 啊？即係我可以幫佢開，佢未夠18歲啊嘛，哦，咁就我係管理人啱，啊，可以幫佢開嘅，咁又會有啲乜鬼嘢係咯？統一啲咯啲嘢，係啊，咁你嗰邊幾多點啊？而家睇下先，照都照都十二點計都未一點咯。幾喎，12點半喎，你嗰邊，你都係翻幾多點啊？我冇話翻幾點嘅，車佢哋咯，朝頭啊早啊一咩啊車就車晒兩個，？Jackie 考到車牌㗎啦嘛？考鬼到。考唔到咩？冇考啊？Jackie 考車牌就等於我入籍咁啦，無限咁期延長。喂，你哋係喎最近咧，咪喺度講到話，好似話有想改變而家就唔係指定香港，係改變嗰啲中東啊其他地方嗰啲人嘅入籍資格係嘛？英語水嗰陣時，平嗰度，即係譬如話5+1啊，想去到10+1啊，我聽講，因為我都唔係好確實。跟住又講下又話，哦唔係，係香港嗰啲唔關事，係其他國家嗰啲啫。佢講話，因為其他國家佢有一段時間係有啲難民咁樣嘅性質咁樣過去啊嘛，英國係嘛，係我哋冇影響到你哋呢個暫時係冇變。係咯，係啊，暫時冇變，都係照舊。暫時啊，但係啲嘢唔知啊。因為都係咯，因為又咩保守黨乜鬼嘢黨好繁複，跟住話一黨不如一黨諸如此類咁嘅嘢啊。都係嗰啲嘢啦，都係嗰啲嘢，政治都係冇冇一個揾新黨係嘛？有個揾新黨又話同嗰啲舊嘅有千絲萬縷，好複雜嘅嘢。揾着數嘢啫，佢哋都係係啊，其實佢哋覺得真係好好噶啦，已經有一班香港人過嚟，帶咗好多嘢過嚟啦，已經係嘛？唔好搞都香港嗰班人住啦。唔知你唔理，唔識理，見步行步啊，都係嗰啲嘢。係啊，冇大影響就最好啦。唉喂，咁下個禮拜睇下揾阿 Ben、阿水定阿葉定一齊試一試。度下咯。都係嗱，我哋兩次都係兩個㗎嘛。哦，我哋兩次都係兩個，咁下次可以3個咯。嗯係，哼，咁係啦，我又喺個群組嗰度問一問佢哋有冇興趣啦，邊個裝咗 Zoom 啊嗰啲咁嘅嘢啦。我諗你 push 佢哋裝手機應用程式，跟住揾一個就做裝電腦咯，
同埋你自己都裝咗電腦睇下得唔得先咯。其實都唔係好複雜啫，係嘛？應該都你肯玩就冇嘢嘅呢個世界，冇話複唔複雜通常都嘅。冇話複唔複雜，我都得嘅時候，好多人都得㗎啦。唔係㗎，係啊，唔得就係只不過冇興趣，唔想玩啫。咁啊係，啊，咁到時開咗個 YouTube account 嘅時候，嗰啲片咪抌上去，或者係用 Google Drive，好似我訂嗰條 link，咁我就大家可以下載到啦。嗯哼，下載到時可以加翻啲片頭啊、片尾啊，或者係諸如此類剪嘅精華，即係可以做後期咯。係嘅係嘅，係啊，嗰個係一個後期處理中心。時間啊，係啦。其實嗰個時間都啱啦，我上次你話係啦，嗰個時間最好啦。我夜晚12點，你朝頭早10點，香港就6點。我夜晚好似係我夜晚你朝早嘛，上次係，但係香港係凌晨嚟嘅嘛嗰次，係啊係係係即係最好嗰個嗰個時間時間嘅，就一定唔得噶嘛。係最好嗰個時間嘅應該就你朝頭早10點，香港就晏即係好似晝六點。我哋而家呢個咯，係啊係啊係啊我哋而係家呢個時間，exactly exactly 因為而家香港係係呢個6點7啊嘛，係啊係係。啊，會唔會做得滯啊佢哋？喂，你會唔會早得滯10點幾朝頭早？我咪咁樣咯，腳痹添，唔屌！使唔使搞兩個仔 OK 嘅，啊，係咯，已經搞咗應該要搞嘅嘢啦。係，1至5呢啲咁嘅時間都可以添。係啊，但係我翻早唔得咯，我翻早就翻凌晨6點啊。總之我係咯時間表俾咗你，O K O K O K，你可以明白。望住嗰個時間表望下。係啊，嗯，好嘅好嘅，咁點啊？差唔多㗎差唔時間多啦。係咯，我都未摸熟。咁你聽日咩咯？望下有時間睇咗嗰個裝咗嗰個 Zoom 先啦。好啊好啊，啊，跟住再如果裝咗個 Zoom 就到你錄，我用手機啦。試下個效果啦，到係啦。時就咁啊，同你第一次咁樣調轉啦，到時就我揸住我部手機拍翻俾你睇啦啲嘢，嗯哼嗯哼，係啊，咁好啦，係咯，咁啊，我晏啲再 send 翻條片出嚟啦好啦。，OK，哦，好蘇文啊，保重啊，蘇文。嗯。，OK 啊，好啦，拜拜。拜拜。